係各位朋友，你哋好啊！咁啊，一年都講咗幾條音樂片啦。咁今次就真係要講講，因為今日嗰個關稅戰啊，咁美國嗰邊好似大細路咁樣，咁佢點解要咁做呢？咁大家睇翻個內容就有上一條片我連結，咁我就唔重複上一條片嘅嘢啦，因為個劇情都係跟住去嘅啦嚇，咁大家可以碌翻上去睇。咁呢個104%嘅關稅戰啊，咁跟住落去應該係點樣做呢？咁其實今次就好搞笑嘅，即係有少少好似上一條片咁講咧，佢其實係計錯咗數啊，即係特朗普計錯咗數，個團隊都好渣。咁首先講咗少少嘢先，咁佢引用翻上一條片啊，佢想做一啲叫漣漪效應咁令到即係其實佢一直都係好想打中國，因為點解呢？有戰爭佢就可以保住嗰個總統嘅位置。咁其實一早呢，中國個領導層甚至乎亞洲嘅領導層嗰啲領導者咧，甚至乎我哋呢啲星斗市民咧都知道佢想做咩嘅，就係因為佢一發動戰爭嘅時候咧，咁佢就保住個總統嘅位啦。咁你知佢已經係幾廿萬條罪喺度，如果佢做唔到總統咧，就大鑊啦嚇。咁佢嘅人生都玩完噶啦。咁甚至乎佢會俾黑石咧唔要嚇，即係黑石唔要佢。咁佢更大鑊，所以佢一定要係搞彎晒所有嘢。呢個係佢嘅出發點啦。咁而家就落實執行啦。咁我喺呢度首先講第一個 point 先，就係香港人啦，真係要醒覺啦。尤其是之前咧喺度玩嘢嗰啲即係喺2016年嗰陣時，我喺我自己嘅 Facebook 都講咗啦，即係有班人咧喺度玩嘢，喺度搞政變，咁受害嘅一定係全市民。咁一路落嚟都係跟住個劇情走啦。咁因為我哋係睇住個事咧，咁知道佢做咩，所以就冇乜嬲怒嘅情況，因為已經知道佢想做啲咩。好啦。咁而家仲係心存僥倖嘅香港人啦，即係嗰啲玩嘢嘅香港人啦，其實即係要收一收噶啦，即係我好平心而論，即係我係想你哋唔好跌落去咧未來個社會嘅最低下階層，因為如果你跌咗落去嗰陣時咧，你就好慘，根本你冇得過而家嘅生活。嗱，而家擺到明人哋嚟懟冧你啦，咁你係咪仲係讚人哋好嘢呢？咁呢個係你心理上有問題啦。咁我本住好心去開導下呢類型嘅香港人啊，咁希望你哋醒覺。第一，你哋冇談判條件；第二，全部嘅國家已經係知道佢想做咩嘅時候呢，而家人哋開宗明義要嚟懟你嘅時候，你都仲係有個諗法話僥倖，就話想奪權，仲可以搞政變嘅話，咁你就係唔係以卵擊石啊？係你係空氣，根本唔存在。因為由頭到尾，成個中國都睇你唔存在。你睇下而家中國指向個矛頭指向香港嘅話，你問下中國嗰啲人呢，你當佢係大中國主義啊？點樣睇香港人？因為香港人呢，一路呢咁多年落嚟就俾人直頭係 mind control 咗，即係戰略上嘅 mind control，跟住做咗好多嘢出嚟，令到自己個形象即係蠢到咁嘅。你係走唔到嘅，你係住喺度嘅，令到你自己個香港呢個形象係插晒手。你知唔知每一個國家點解係重要？即係譬如美國，如果呢班人係崇尚美國，點解你會崇尚美國？就係因為美國嗰個 image 係好包裝得好靚，你先崇尚佢。其實你去咗美國生活，你又點呢？以你嘅能力係生活唔到，即係好老實嘅嘢嚟㗎呢啲。因為而家真係打仗㗎啦，只不過唔係真係射支導彈過嚟治㗎咋，唔知係咪真係嚟㗎？咁你根本上係唔掂嘅，即係呢班人諗嗰啲嘢係唔掂。而家擺到明啊！如果你再唔踏出一步服務個社會，再唔去揾工做，再唔肯踏出一步去改翻即係俾人 mind control 嘅嘢，咁你之後即係我都
真係直接咁講啦嚇，即係你就一定會跌落去。即係你呢班人嘅99%嘅你一班人一定會跌落去社會嘅最下嘅階層。咁你唔好諗住政府會照到你啊，因為而家全世界立立亂噶啦，啲福利啊，即係一路陸續 cut，因為你立立亂啊嘛，係嘛？咁你個社會都開支咁大啦，咁咪一定會 cut。你依靠唔到個社會幾多嘢噶啦嚇。咁呢樣嘢我係唔想，即係如果你呢班人仲有良知啊，或者醒覺、聰明少少嘅話，你就知道其實自己係賴咗嘢。跟住而家呢係要真係要心平氣和地游說你自己，跟住再踏足個社會，跟住再服務個社會，即係揾份工啦，最低限度都係咪先？咁你先至有出路啦。如果唔係真係跌到落地底嚟，咁我梗係唔想你係咁啦。站喺人道主義，因為我哋香港不嬲都好少地底嚟嘅嘢㗎嚇。咁但係近呢咁多年就營造咗咁多嘢。咁有啲人就話歸咎個政府，咁個政府還政府，咁你自己有冇努力過啊？係咪先？你唔滿意個政府，咪自己做好啲。即係我成日都講有個宇宙嘅鐘擺效應，你推翻唔到佢，因為我哋個行星啊，我哋嘅銀河系都係咁樣運作。你點可以以你自己話你自己推翻佢？根本就係呢啲係妄想嚟。其實你全部都勁人嘅話，我哋嘅地區咪勁咯，係嘛？咁你點會個地區係搞到而家咁樣？梗係你諗嘅嘢有問題，做嘅嘢係有問題先咁啊！嗱，呢個係第一個 point， 即係你哋要醒覺啦。我係平心而論，即係希望係即係你哋唔好咁慘啊！以後好啦。第二樣嘢啦，咁啊，我都係用咗網上面呢張相，因為我覺得個創作者真係好勁啊！即係我好多謝個創作者，因為我唔知個創作者係邊位，咁但係係好到肉啊，應該都係 AI 嘅嘢啦，咁啊，但係非常之好啊嚇，即係好貼題嗱。第二個 point 就係話，其實特朗普已經成個團隊都打算係咁做噶啦嚇，即係好似我啱啱講嘅嘢嚇，咁啊。佢而家咧就不斷咧，即係譬如個副總統啦，其實係極之傲慢嘅。我覺得佢唔係人嚟，即係特朗普啊個背後黑食集團就當然詳細大咁，但係特朗普做嘅嘢都係魔鬼嘅嘢。咁個副總統啊根本係不知所謂嘅，即係佢物以類聚啊嘛，你成個班底係咁嘅人咪咁嘅人啦。咁啊呢樣嘢唔使理佢知啊，我覺得。即係嗱，佢不斷咧去挑人，其實都係想做嗰個目的嘅啫。嗱，咁第二個 point，我想講一樣嘢。通常對付一啲癲佬咧，其實有幾種方法嘅。第一個方法咧，常用嘅就係唔理佢嚇。好啦，第二個方法，當佢殺埋身嘅時候咧，唔理佢之餘，就用一招就係以其人之道就還是其人之身嚇。咁啊〜輕輕地去揦一揦佢先嚇，咁呢樣嘢就係第二招嚇。咁而家中國就係用緊呢一招啦。係好啦，仲有一招準備，即係如果而家又係估下冇罪嘅嚟緊嘅呢一招就猛啦，就係既然唔聽勸告或者已經冇談判嘅餘地，因為佢癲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癲嘅話咪俾佢更癲咯嚇。咁呢一招其實真係硬碰硬嘅，咁咪嚟緊啊，準備嚟噶啦。咁啊呢樣嘢，咁點樣去同佢硬碰硬咧？嗱，嚟緊嘅佢要做嘅嘢嗱，咁啊呢個當第三個 point 嚇。嚟緊應該亞洲地區咧就開始應該都唔會買呢個美國怕噶啦，因為點解咧？而家咧佢想打中國，其實而家調翻轉頭咧，佢所有嘅盟友都唔會幫佢。表面即係表面就好似仲係同佢做朋友，但係應該都唔會再幫佢，因為佢現咗形啊！佢現咗形，佢癲咗之後咧，第三招要用嘅時候咧，就係比佢更癲。咩點樣用咧？呢一招嗱，通常都係咁樣嘅。大家都翻上去上一條片，我講得好深入，咁我喺呢度慢慢賴過。中國人由冇到有，之前嗰幾十年好窮啊，跟住突然間而家有個比較強嘅勢出現，但係好老實，特朗普就睇準呢一點，趁中國
羽翼未成，即係趁我哋羽翼未成嘅時候就掠低佢。嗱，呢個就係政治層面做嘢，所以佢而家就要做到咁狠，因為中國咧，福建艦甚至乎之後嗰幾隻艦，如果係出咗嚟訓練得當嘅話，咁如果站喺軍事上咧，中國已經真正嘅抗衡啊！所以特朗普諗嘅嘢咧，就係諗咗前半部，但係佢真係計算錯誤啦。今次佢個團隊都計算錯誤。中國由冇到有，佢唔 care 你嘅，因為點解？我豪1/3嘅經濟俾你冇問題嘅，因為對中國人冇問題，因為中國人咧去到最後佢可以勒住褲頭嘅。嗱，呢一點就係第3點最重要嘅原因啦。我呢2日即係我班朋友都係睇住個市啦嚇，即係叫幫手啦。咁啊，今晚咧就唔使睇啦，因為我都好攰咁啊，即係可能過咗今晚第2晚，我又要再去咁啊。今晚唔使睇嘅時候咧，佢哋係做緊啲咩咧？其實貧富懸殊咧係即係肯定係會喺度嘅。佢哋可以賺到，即係富有嘅人咧，可以喺跌市嘅時候係賺到錢嘅。佢哋只要咧睇準邊樣嘢係仲有投資嘅機會就得㗎啦。嗱，呢樣嘢真係好重要啦。我呢啲係一啲好深入嘅嘢。其實有錢人就唔會教你做有錢人嘅嚇。咁我而家就係好平心而論，我好想我哋香港避過呢一劫嚇，即係啲人係冇咁辛苦。咁其實咧有錢人咧就佢哋要睇。即係要睇準咧，邊啲嘢係買得過？咁其實好多嘢係買得過嘅，因為一跌咧，其實你睇下有乜嘢會掉？即係如果你買跌嘅，你喺個市度買跌咪得啦。咁你如果要買升嘅嘢啦，其實如果打呢啲咁嘅關稅戰咧，所有嘅日用品都會升，係嘛？因為佢嗰邊即係原產地嘅嘢，佢一定會升。即係所有日用品，因為人係要用啦。我唔講太多啦，因為我淨係講呢樣嘢即係俾同大家分享下，即係希望醒覺到嘅朋友咧，即係你自己去衡量下。因為嗱，我而家唔係教你點樣投資，唔係呢啲嘢，而係帶出一樣嘢就話有危就有機。即係你哋唔好咁唔開心啊，香港人。因為點解咧？你而家睇到美國嘅通脹咧係好犀利，民生嘅通脹好犀利。我今日喺 Facebook 嗰度咧就睇到有個華人嚇，佢就整咗張單出嚟。咁我專登唔 po 出嚟，因為費事可能即係變咗就好似係煽動咗美國嗰邊，我又唔想咁樣做。即係希望你哋明白呢啲嘢，即係。我想用隱喻嘅方式去講咧，咁就即係唔會領嘢嚇。咁呢位女士係華人嚟嘅，佢就話今日去買菜，即係即時㗎，即係今日嘅事嚟。去買菜心，咁就佢喺加州係貴少少啊，當然啲嘢。咁佢咧就去買菜心去唐人街，咁個菜心咧就飆到去咧。$5.99咧係1磅啊，講緊1磅唔係1斤，1磅$5.99咁啊，即係$6啦，係咪？咁648蚊噶咯喎，係嘛？咁佢咧就 post 張相咧，就係買咗2袋仔，2袋仔啊，唔係2斤，係2袋仔。咁嗰度咧就係等同我哋港幣咧就係70蚊港紙啊，咁啊大鑊啦，即係個通脹飆到咁。佢話疫情前咧係$1.99嚇，咁跟住落嚟而家有貿易戰啦，即係關稅戰啦，咁啊跟住疫情之後咧就即時就去到$5.99咁喺加州。咁啊當然有啲人就留言啦，就話加州嗰邊就貴啲去其他嗰啲州份咧。就有都有啲係$2.99嘅，咁啊去到好遠喎，喂，由西去到東啊，大佬，咁啊$2.99，咁啊大鑊啦，係咪先？咁嗱呢樣嘢淨係一個通脹咁你可以唔食有啲人話可以唔食，但係你一個通脹淨係菜心，你啲國民都咁樣，因為其實唔係太多人係富有嘅，其實每個國家都有一班係即係。喺中下嘅嘢㗎即係生活緊㗎啲人，咁但係中上嘅其實係一路少，跟住上級嗰啲梗係即係上流嗰啲梗係更少啦。其實每個國家都係咁樣因為
咁啊嗱，你諗下一個通脹咁樣，咁就突顯咗美國咧隨時會內爆嘅一樣嘢，因為你個通脹咁樣，佢自己都會內爆。咁而家就係好多KOL 咧，佢個品評都會係咁樣啦。咁就大件事啦，因為點解咧？而家就咁睇咧，即係美國特朗普咧就點都會輸嘅。即係如果我嘅睇法，頭先所講，因為中國其實再睇翻美國咧，嗱個時勢真係唔同咗啦。日用品中國可以自給自足，冇問題嚇。平等科技嘅嘢，即係民用科技嘅嘢咧，喺中國裏面咧，佢自己可以生產都冇問題。只不過係剩翻一啲超高嘅嘢咧，未必會自己生產到嘅。咁中國即係之前咧已經係有晒成個好有規模嘅生產系統。咁喺呢樣嘢關稅戰嘅情況裏面，中國佢其實係好容易咧就把握呢一個咁嘅危機咧，就極快咁樣推上去嘅。推上去係咩咧？就係將一啲低級嘅嘢推到去中級，中級嘅嘢再推上去高級啊！咁樣呢個就係危機裡面嘅機會啦。嗱，而家好多中國嘅生產商如果諗通咧，其實就可以喺呢個危機裡面，佢直頭係將呢樣嘢升級，因為你橫掂都打呢啲咁嘅關稅戰，橫掂都係要抬高嗰個貨品啊，或者嗰啲幣值噶啦，橫掂都係噶啦。咁佢一做呢啲嘢嘅時候咧，咦？美國就會低下去，因為點解咧？而家就咁睇美國，其實我哋即係就咁睇我哋香港啦嚇，可以買到美國嘅嘢其實都唔係好多，即係你一係美國電影啦，係嘛？即係你仲有咩係美國嘢？美國嘅 Hi-Fi 咯嚇，即係好似卡嗰啲即係Hi-Fi 咯，車未必會買佢啦，因為佢嗰啲即係除咗 Tesla 嗰啲或者你會喜好之外，咁但係你都見到市面上咧都好多係國產車啦，香港嚇，咁又未必會考慮佢啦嚇，咁即係除咗係有錢少少嘅，唔係買佢咯嚇，諸如此類。咁其實真係冇咩可以買嘅咯喎，美國嘢，即係除咗係嗰啲債券啊，或者係投資去美國嘅金融啊嗰啲嘢嚇，咁或者係啲科技嘢啦，係咪先？咁有啲科技嘢即係尖端嗰啲，咁佢自己都唔開放出嚟，咁好似可有可無咁啦。而家我哋一般嘅市民啊，咁大件事啦。咁佢如果喺中國要反抗佢嘅時候，因為中國咧就已經係即時應該差唔多啦嚇，因為而家差唔多12點啦，中國就會馬上即時即係已經係公佈咗話，再加佢50%，即係佢加我哋50%，中國就即時反制佢50%。嗱，呢一樣嘢就已經係擺明車馬同佢開拖噶啦。咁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其實當然即係如果平心而論，一般嘅市民咧就會受罪啦，因為個通脹會急劇飆升。不過我哋香港係咪真係咁難咧？又未必係，因為我哋即係香港咧，而家講緊寄過去嗰啲咧，佢係收90%，咪當佢100係咪？咁你咪寄少啲咯嚇，寄少啲其實都係佢嗰邊個民間即係嗰啲物品即係佢自己俾翻嘅啫嘛，係嘛？咁或者短期內因為應該唔會維持得太耐啦，今次短期內。我哋會捱貴少少個運費，咁但係呢樣嘢係未必即係俾唔到嘅。咁嗱呢樣嘢我哋要捱過去。咁我哋香港其實講真已經經歷咗2019，我再數上前2016、2019嚇，咁跟住再數落嚟嚇，一路咁多年嘅肺炎嚇，咁呢個新冠嚇，咁你搞，其實我哋香港冇咩。會輸嘅，其實已經輸咗啦，嗰啲嘢係咪先？搞咗咁多年，我哋已經慣咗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所以喺呢一度咧，我就想帶出一個信息咧，就俾即係觀眾朋友啦。其實唔使咁驚啊，即係真係唔使咁驚，因為我哋已經見過晒咁多嘢啦。你諗下，又政變又病，係咪先？捱過咗咁多年啦，仲有乜嘢好驚啊？
最多咪食少啲咯啊！好啦，一講到食少啲，咁呢個就係最後嘅 point 啦。中國咧而家就留翻應該 Tesla 嗰條路咧就對抗美國嘅，因為其他嗰啲已經係一肯定就係還擊啦。咁佢留翻呢一條路咧，跟住落嚟就好快嚇，應該好快，佢就會以牙還牙咧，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嘅第三招咧，就係將美國嘅連電動車嗰邊咧都 cut 噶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喺呢一度一抬高佢嘅時候咧，咁佢嗰個團隊咧就會爆大鑊，即係馬斯克個團隊就會爆大鑊。嗱，呢啲咧中國就必定會奉還到底㗎啦，因為而家嗰個50%已經係一陣間再加上去。好啦，咁呢樣嘢咧，美國撐唔到幾耐嘅，而家調翻轉係佢撐唔到幾耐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嗰啲人本身係嘆慣，咁佢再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嘈啦，因為平時嘆慣啊嘛，咁你而家冇得俾佢嘆。好啦，跟住美國為咗要穩定呢樣嘢咧，就必定咧就將運走嗰啲大豆啊，即係總之食物類咧就內銷啦，因為佢啲嘢貴啊嘛。鄰近嗰啲墨西哥嗰啲都食唔起㗎啦，你加拿大都食唔起，因為你貴食唔起。嗱，咁佢咧就引發咗咧佢個幣值咧隨時會插水嘅，即係美金隨時會插水嘅而家咁而家中國就係要揦住佢呢樣嘢。好啦，一講到中國可以揦住佢呢樣嘢嘅時候咧，中國有一樣嘢就有個好處嘅，就係因為中國人去到俾人脅迫得最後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團結起嚟。第一時間，而家中國咧就一定係會做多好多食物嘅出嚟啦。咁呢樣嘢咧就係肯定係國家嘅嘢啦。佢做多好多食物鏈嘅嘢出嚟嘅時候咧，咁佢一定會撐住個香港嘅，即係起碼食物方面咧唔會通脹得好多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大家一齊夾份去打仗嘅時候，即係打呢個貿易戰嘅時候啦，實質上係真係打仗嚟嘅，只不過係未知導彈未到嘅啫。中國一定會穩定呢個食物先嘅，首先即係每啲強國嘅理念就係咁樣。好啦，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即係香港人啦，或者觀眾朋友，你就唔需要太驚，只不過係食少啲啫食少啲，即係可能以前豪華啲咁而家食少啲，點都係有飯食嘅。呢樣嘢真係唔使怕。係啦，咁呢樣嘢咧，即係我哋大家如果要捱過呢個關頭咧，唔知幾耐。不過如果我哋睇咧，就唔會好耐，即係唔會好似烏克蘭戰爭咁耐嘅。咁就應該咧，就即係我哋食少啲嘅時間咧，就唔會太耐㗎啦。咁大家即係團結一致啦。講真，喺呢個時候有危就有機。有時咧喺呢啲咁亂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我啲朋友咁啦，你要想富裕咧，你就一定要付出勤力，因為佢哋都好勤力㗎。你知道而家呢個關稅戰其實就係一個 AI 嘅戰爭嚟嘅，因為點解而家喺上面買嘢嗰樣嘢其實都全部用晒 AI 啊嚇。咁呢個咁嘅情況咧，佢哋係好勤力地即係換班啊，即係佢哋睇譬如睇一個市，跟住就要揾朋友，即係好似我呢啲咁啦，就去睇另一邊嘅市。咁因為要休息啊，咁就即係加埋個 AI 喺度做嘢咧，咁先至會揾到嘅。咁嗱，呢個就我想帶俾觀眾朋友啦。喺呢個時間咧，唔係玩嘅時候，呢個係一個團結嘅時候。就好似啲歌咁樣即係我啱啱嗰條片講周吉佩嗰個歌咁樣，你要團結一致去享受個音樂，去薰陶你個感情。即係因為而家係真係個個都抑鬱㗎啦，因為特朗普搞啲咁嘢。咁但係你唔可以即係自己踩自己啦，唔可以咁樣。即係有乜嘢就大家一齊咧去提升自己嗰個功能總之你有咩功能，甚至乎你個強項係做看更，咪真係去揾份看更做咯，係嘛？你如果係真係做啲高強嘅，即係譬如科技嘢嘅，咁咪去做多少啲科技嘢咯。而家唔係玩嘅時候，而家咧係應該咧係將玩即係以往我哋比較即係享樂嘅嘢咧，
就嗱，我個提議，如果你唔係想以後係耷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將享樂嘅時間咧就減半啦嚇，減半唔係咩難事嚟嘅，即係譬如你平時享樂啊，收咗工我係打機打1個鐘嘅，你而家咪打半個鐘咯，係嘛？即係要成熟啲嚟嘅嚇。咁當你做咗呢樣嘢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即係去揾到有啲財富嘅時候咧，嗱喺個市場上面咧係有好多嘢係會引導到你咧，係會即係有啲嘢係咪可以投資到啊，或者買到佢會升值諸如此類嘅，有危就有機。即係如果你買啲跌嘅咁啊，梗係唔得啦。但係每一次危機裏面，梗有啲係做得到嘅嚇，梗有啲係嘢係做得到。咁呢個咧就係可以即係我想帶俾大家咧，就係你冷靜啲去即係個心態啊，就去面對而家呢個境況就得啦，係啦，就唔係太緊張咧嗰個食物問題，因為中國嗰邊一定會提供嘅啦。咁呢條片就係咁樣，即係我希望即係大家可以冷靜啲，唔好個社會咧就打打鬧鬧啊嗰樣嘢，因為你打打鬧鬧正正就係你面對呢啲咁嘅情況，即係尤其是而家咁亂嘅情況咧，其實係你即係大家蝕底嘅。而家最緊要就係和氣嘅時候咧，你和氣就有出路，就等於一支筷子嚇，即係我又重複一次，你如果唔和氣，即係勞勞氣嘅，就等於一支筷子，人哋一埋你一拍就斷。但係你如果和氣嘅話咧，就等於一束筷子，好難拍斷嘅嚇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香港應該都算係唯一要衝過呢一個難關嘅嘢啦嚇。咁啊，一般市民就係咁樣即係去過啦。咁你話即係投資角度嘅，咁嗰啲大老闆我就唔俾意見啦，因為即係佢哋都有一啲高強嘅諗法㗎啦。咁一般市民就係咁樣過，咁就應該可以捱得過嘅，係啦。咁啊唔好咁多怨氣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啊呢條片就到呢度先，希望大家可以 get 到我嘅意思啦。好，咁啊下條片見，thank you，拜拜。